演員收入唔穩定呢個當然係事實啦，而且香港地而家唔單止演員收入唔穩定，但係唔代表呢一個唔穩定必然係差嘅，呢啲取捨嚟嘅。當你放棄咗啲所謂穩定嘅舒適圈，你先至有機會攞到你之前想要但得唔到嘅嘢。好似我最近學投資咁，你一味望住自己呢一刻升1蚊跌1蚊，你根本唔會賺到大錢嘅。但係當你睇翻過去1年、5年或者10年嘅歷史數據，你會發現到呢一刻嘅贏輸嘅情緒係多餘嘅。K.O. Sir 話俾我知，呢個世界冇100% 勝率嘅招式，但係贏錢從來都唔需要100%。100次入邊，我贏51次，哪怕我每一次都係輸1蚊，贏1蚊，100次之後我點都會贏1蚊。呢個 AI 盛行嘅年代，程式已經可以直接運算到過去10年10000次嘅交易入邊，贏唔贏到5001次，甚至更多。當你發現 K.O. Sir 嘅程式100次入邊，原來可以幫我贏到80次以上，我就發現一直以嚟呢啲所謂不穩定，其實都係一種穩定。AI 時代先啱啱開始嘅。如果你未聽過咩係自動交易、程式交易，強烈推薦你嚟上 K.O. Sir 嚟緊嘅免費課程，一步一步教你操作，唔使煩技術問題，就算係新手都可以輕輕鬆鬆體會到數據投資嘅威力。名額有限，快啲嚟報名啦！